係好過以前好多。食嘢之後得出嚟嘅成果，個線條咧其實係再靚咗。不經不覺又一個星期啦。今日幾多號啊？今日係總之係我第14次6月17號星期三。哇，落咗雨成個幾禮拜啊！所以咧又冇出去戶外啦，多數會留喺屋企練習。因為之前咧咪話又改變嘢食啊，又改變練習方向啊，改不斷改到唔知去到邊個 version 啦。而家咧就已經去到自己比較清楚嗰個狀況。同埋身心都平衡到咯，唔係淨係麻木。平衡點樣咧？會原來引申一啲好多壓力，或者你嘅持久力未必夠強。點樣去食嘢會食得再開心啲嘅？因為食嘢其實都係開心。咁同埋當然自己做下啲功課咯。旅行前咧就已經好似塞住。咁其實我已經推斷咗好多個問題。力嘅下行會點樣令到上邊嘅血又運行得唔好啊？就因為我本身個腹肌好實，佢就會啲力 lock 咗喺度。咁我終於之前以為條頸啊各方其實都關係㗎啦，好老實。乜嘢叫力從地起？而你喺地下最接觸個底處已經出現問題咧，牽引再走上去嘅嘢，咁你即係啲力唔夠，啲血力唔夠一下上到去咧，咁你變咗隻耳仔佢成日好似有嘢 block 住。到呢個階段就係我一定要淨係鬆開呢度都唔得，我要將啲力上翻晒嚟，但係又唔可以好似以前咁吊踭，因為我腳踭唔到地嘅。咁你就要拿捏得好好，咁所以你每一個推進每一個問題，佢都會話俾你聽，你再深入去知道你個階段已經演變去咁。不過就我咁多年練習都係咁，佢一定有啲問題話俾你聽。咦，點解呢度感覺唔舒服？咁當然呢種唔舒服咧，好多人都覺得哇，你係咪未免太敏感啊？咁就真係因為我太敏感嘅人啦。咁尤其是跳舞人啦，如果你嘅身體感覺唔強咧，咁喺我角度咧，你演繹嘅舞蹈咧，你就比較源於表面咯。我就自己咁，同埋我比較硬嘅個人，咁你就會好容易喺表面去演繹一樣嘢，即係想衝破呢個界限。所以多年嚟嘅練習就係內至外都不斷花心機去同佢溝通。咁呢個心機唔係浪費嘅，而係你自己係好享受。有經驗都好啦，總有會錯漏。咁但係呢種錯漏就係 remind 你，同埋令到你再成長、再進步。好啦，開始練習。練習之前都睇一睇自己過去嘅成果，見到個盤骨，即係呢個咧之前搞好耐，佢終於歸位啊！條腿係好有力啊！咁當你做呢啲蹲啊，去強化佢啊，將啲嘢穩定嚟去扭動，去刺激啊呢個骨脛骨頸啊，佢都會令到你唔覺個腹肌越收越實。咁咧你一定要將啲力咧去平衡翻去，唔同當嗰啲肌肉咧，其實真係好過以前好多。我都冇特登去睇佢，而家睇好似都唔錯嗬，個腹肌嘅肌肉。咁呢個都係配合食嘢之後得出嚟嘅成果。咁你見到手臂嘅肌肉咧，個線條咧其實係再靚咗。自戀一番之後開工。OK，今日第14次6月17號26年咧，我完結啦。你見到全身無論頸啦、盤骨呢個位咧，得到一個再肯定。咁我諗我唔練啦，因為真係有啲攰啊，就都無謂夾硬停留喺度。咁啊，係咯，返屋企仲有好多其他嘢要處理，都唔知點解而家越多時間咧，就反而越多嘢做。唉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今日第14次唔錯啦。而家你見到我不斷喺度監測緊自己啦。不過喺啲片度睇到咧，雖然話個盤骨好咗好多，但喺個片度好明顯變咗自己個不嬲都係傾斜啊個身體。但唔緊要啦，慢慢去改善啦，就係咁啦。